of right 咧就當年咧喺加州嘅所有屋咧都係皇帝先有得㗎，任何人冇嘅。於是皇帝咧就話佢有個簽筒，呢度而家有個簽筒。咁咧簽筒咧係有好多支簽嘅。咁呢支每支簽咧係印住咗皇帝嗰個呢個叫 will。咁好啦，見到你靚女得嗱，我俾一個你嘅，你可以將你而家有嘅產權去 will。揸住呢個簽筒奔到啊嘛，你可以 possess， 咁就其實係咁，就好似我哋求神拜佛，點解有個簽筒？其實個簽筒就係以前傳落嚟就係咁噶。咁而點解叫 bundle of right 就係喺西人嗰陣時都係咁啊，bundle就係咁啫嘛。咁好啦，如是者咧 property 咧就係有埋呢啲權嘅 estate 咧即係齋講間屋嘅啫。咁佢兩者嘅分別係咩？其實都唔係喺 book 喺度考得多啲，estate 度唔會考嘅，即係 agent 唔會考佢兩個分別嘅。